又到我哋理財小常識嘅時間啦！呢一輯咧，我又係幫你講有關於川普總統最近簽署嗰個大而美麗嘅法案 Big and Beautiful Bill。咁我前一次咧我都講呢個法案咧入邊咧有一部分咧係關於稅務嘅。喺稅務裏邊咧，佢有一樣係關於遺產嘅免稅額。嗱，大家知道而家遺產免稅額咧係每一個人13.99啊，好零丁，未到1400萬，係13.99，即係夫婦咧乘2咧就差唔多係2800萬。咁但係咧呢個遺產免稅額咧係根據過去嗰個定咗落嚟嘅法案咧，係過咗今年之後咧就要重新再考慮再通過嘅。咁就好多人咧係驚住咧過咗今年2025年咧，遺產免稅額係會翻去之前嗰個得幾百萬，好似500萬一個人咁。咁咧就好多夫婦咧，佢話我哋嘅遺產有可能會超過呢個數㗎喎。咁所以咧，佢哋過去呢10年8年咧，佢哋去做生前信託嘅時候咧，都係會做一種信託叫做 AB 信託，規定第一個配偶過身之後，屬於佢嗰一半嘅資產，即係變咗遺產咧，就要擺落一個 B 信託嗰度。咁呢個 B 信託咧就以後唔會有遺產稅啦。所以當嗰個在生配偶將來過身嘅時候咧，就只有佢另外一半嘅資產成為佢嘅遺產。咁就希望咁樣咧，就算遺產免稅額減低咗咧，佢都可以唔需要俾遺產稅。咁就係呢個係做 AB 信託一個好主要嘅理由咧，就係為咗係唔想俾遺產稅。嗱，喺呢個大而美麗法案裏邊咧，關於遺產稅咧，佢係定咗金額係幾多咧？每一個人1500萬，15 million。咁啊，夫婦咧就3000萬免稅咯。同埋咧，佢係定咗咧呢一個係永久性嘅，即係唔改㗎啦。咁呢個一出咗嘅時候咧，即係大部分嘅家庭咧都唔會有遺產稅嘅問題，而且咧係唔需要擔心咧以後呢一個會改因為而家呢個係永久性啊嘛。咁就變咗咧做呢個 AB 信託咧就更加係不需要啦。咁呢個 AB 信託好處第一就係我頭先講嘅，幫你咧係用到夫妻兩個人嘅遺產免稅額，去確保你將來冇遺產稅。第二個好處咧，就係 AB 信託係幫助第一位過身嘅配偶鎖定佢嗰個意願，係關於受益人嗰個意願啦。咁即係在生配偶就算再結過婚有家庭啦，佢只能夠改佢自己嗰一半，佢唔可以去改落咗去嗰個 B 信託嗰一半，因為 B 信託係不可取消嘅。咁而家咧，既然係遺產免稅額係提高咗，有永久性啦。咁如果係夫妻兩個人係大家互相相信嘅話咧，真係冇乜嘢必要咧係做 AB 信託嘅。咁 AB 信託有咩唔好處咧？就麻煩啦。因為咧第一個人過身咧，就要將佢分開 AB， 咁嗰度又要牽涉到會計師啦，牽涉到律師啦。咁同埋咧，以後咧嗰個 B 信託每年要報稅嘅，因為咧佢係不可取消嘅信託，每年要報稅啊。咁就變咗好麻煩啦。咁如果係唔想有 AB 信託咧，你有兩個方法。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你如果同仔女之間大家有個默契咧，咁就第一位配偶過身咧，你就唔跟信託嘅條款，唔分 AB。直情當佢好似一個普通嘅 A 信託咁做，咁只要嗰啲受益人唔拒絕嘅話咧，咁就 OK 嘅啦。但係你話我都係想做翻好嘅信託，咁咧就將佢由 AB 信託變翻一個單純嘅 A 信託咧，咁你就應該揾翻你以前幫你做信託嗰個律師啦，係幫你唔係做一個新嘅信託，係 restate 過你嗰個信託。係將個信託咧由 AB 信託變翻比較簡單啲嘅 A 信託，
restatement 咧，你嗰個信託嘅名係唔改嘅，所以你唔使改過嗰啲屋契。嗱咁咧，而家因為呢一個遺產免稅額係定咗每人1500萬，而且係以後都唔會改變啦。咁你可以考慮下咧，係唔需要用 A.B 信託，一係你去改，一係你就直情就攞住而家個信託，但係第日咧唔好將佢分開 A.B 信託。好啦，呢一輯講到呢一度，下次再幫你講其他理財嘅小常識。